好，老師。喂，你好，搞翻正個 background 先。OK 啊，神，咁答唔係咗咗，唔係，未。佢啲 random number 你係接唔到。就辦。好，Alex 喺度，Anson Stella，嗯，有阿 Alex 今日唔使開工啊？係冇公開，唔係唔使開。冇工啊？啊，你啲自由人啊嘛，關咩事啊？水靜河飛個事。我咗年就有噶啦，丙午年啊，火希望紅嘅年係啊。代啊，唉，呢個喺度立立春八字未睇喎，我淨係講咗個九宮啫喎，立春八字你哋有冇啊？冇水，冇水啊？冇果蟲，有啊，唔知啦。睇下先。立春八字好似我之前好似開過個盤，再開個，係咪人事啊？3點鐘啊，我記得好似。嗯，驚打仗，驚打仗啊！今年啊，應該多打仗。誒，佢應該係驚中國人打啊！嗯好 ready 咁樣，有得演習喎。打台灣咯，係啊，美國佬都派兵走去嗰度咯，順便呢度又派喺嗰度，因為大家冇得鬧啦。應該係2月4號係嘛？2月4，因為2月3啊，2月4係嘛？2月4，2月4朝頭早人事，己酉日嚟嘅喎係嘛？係啊，己酉日，丙午庚寅己酉，丙午冇水，冇水，係啊，火燥噶啦，今年都係，但係佢有金咯，但係金啊生唔到水出嚟咯，即係木啊有啦，火啊有啦，啊土啊幾有添啦，金啊又係冇水咯，即係生極都生唔到滴水出嚟，丙午丙寅，佢下邊就冇乜刑沖噶噃，壬午啊會添，己土啊受克。咁啊，但係就丙火又透又泄金出嚟喎，點樣解釋啊？因為我覺得呢啲立春八字就係虛虛地嘅，呢個天時啊，呢個天時即係純粹係
即係要 apply 落個地嗰度就有意思。火土順冇火潤佢。如果純粹講財咪冇財咯，係嘛？大家講緊經濟唔好，就係一啲財都冇咧。如果純粹講，純粹係屙嚟屙去，係咁諗中條橋，根金咪喺度啦，係嘛？多唔多殺？多唔多殺啊？多唔多殺咪有咯，越提就實係殺啦。人五不會咗咯，殺應該就唔好強咯。有殺都唔怕啦，個丙火喺隔籬，係嘛？所以就即係點講咧？好似谷住咁咯。睇個八字就係嘛，嘢就好多，即係生唔到財，即係得個做字咯。即係呢啲係新旺格，似係壓力又大，做嘢又多，咁啊生唔到錢，咁啦諗頭又多，咁啊頻撲，即係呢啲格局係睇人命就係咁咯。但係睇地方就差唔多咁嘅意會啦。軍工板塊升得好犀利喎。軍工板塊咪係咯，借題發揮誒。而家都冇嘢好炒啦，AI 都差唔多炒完啦，係嘛？炒完 AI 唔算炒咩啫？炒火箭，炒坦克。咪係咯，炒到已經虛無縹緲啦，大佬！而家太空啦，星鏈啦，又話去外太空嗰度做冷卻啦，仲有咩好講啊？嗰啲咁遠嘅，佢不如炒下啲軍工實際啲啦，屌下啲火頭，個個都擴大軍費係嘛？歐洲都要啦，日本仔又話要啦，不過就唔敢啫嚇。大陸嗰度賣軍火都冇咯，啊，揾翻一兩檔賣下軍火。又多咗啊 Jerry 阿黃翻咗嚟啦，阿黃，哇，阿黃大埔粉嶺凍唔凍啊？應該好凍啊，粉嶺咩？都幾凍，都幾凍啊！比我哋平均應該你都凍多2度3度。我今朝落維園都12度到嘅啫喎。係啊，朝頭早可能得10度啊。應該係啊。啊，你都唔會出去啦，少出去係嘛？如果唔係咧，粉嶺啊，翻大陸食嘢就最近啦。咁啊係啊，如果翻大陸喺咩蓮塘嗰度過，咪咯，搭咩個7B 啊嘛？朝頭早我哋都咁集合咯。好，咁啊差唔多啦，我哋一路講一路等下佢哋啦。咁就點啊？有冇人有啲嘢問下提下？2個禮拜冇翻嚟，有啲咩見聞啊？你哋攞下料先啊！首爾好似都幾旺喎，仲旺過旺角、尖沙咀喎。佢又唔知係咪啲南韓人本土消費好少出外嘅咧？即係行街我見到人山人海，都幾多人。我就係啦，啲旺區係多人啊，尖沙咀、銅鑼灣都多人嘅，即係而家係旺丁唔旺財啊嘛，啲人話。啊，你2個節，一個聖誕我哋就香港人出去啦，因為香港假期喺大陸唔係假期，啲人就話點解嚟咁少，人哋都唔係假期，反而過年就調翻轉咯，應該佢上面3日假期啊嘛，係多人噶。老師，係你好。我去咗海南島啦。哇，去咗海南島啊！哇，即刻係啊，去呢個視察下係嘛？喺嗰邊封關，諗住阿 Ben 又諗住開啲咩啊？有啲咩？係啊，購物啦，真係好平啊，冇得傾啊。哇，真係啊！佢又免稅喎嗰邊。係啊，佢有時唔係淨係名牌噶嘛，譬如啲護膚品啊啲嘢咧，係係香港嘅正價嘅6折到啦，至咪6折3到啦，好抵啊！即係死得啦，香港死得啦！死得啦，死得啦！唉，咁佢其實
佢就話同東南亞做生意，其實佢呢啲免稅其實免俾大陸啦。咁啊，即係話大陸嗰啲都未必落嚟香港啦，係嘛？去過海南島都好啦，仲唔使啦，佢哋直情去海南島啦，都唔使去歐洲啦。真係唔使歐洲。但係嗰啲貨嗰啲版，即係嗰啲 model 新唔新啊？會唔會好舊啊？靚靚過歐洲啊！英國歐洲好似有兩講，唉。係冇得傾啊，啊！嗰啲真係。貨都係歐洲貨係嘛？即係佢正貨嚟嘅。正貨，我睇有啲名牌啦，我就係學攞下料啫。哦，哇，仲新過意大利啊、法國嗰啲啊，即係佢哋未出，你呢度已經出線啦，真係犀利。唉，好犀利，咁你冇得傾。去海南島邊度啊？喺海口啊，三亞。海口又去，三亞又去。哦，啊，不過我啊，哋去咗幾次啦，海南島嗰陣時未會唔會開放啊，即係而家未開，未叫做咩咧？開嗰啲叫做免稅港啊，而家免稅港應該再多啲人，但係食海鮮就即係食嘢就貴咯，應該係嘛？唔係喎，佢而家咧，因為大眾點評咧，佢唔敢得罪啲顧客啊，哦，所以都競爭好大，唔貴喎，唔貴啊！係真係掠水喎，而家。當時個名衰咗嘛，好似鯉魚門咁樣就成個掠人，即係你喺嗰度做遊客嘅，唔知訂你就俾佢咩噶啦。不過而家啲網透明，好似你話齋啱啊，即係喺網嗰度查咗先，啊有口碑嘅你先去。啊，咁你哋有多個地方可以啊，海南島。係啊，飛機直飛去海口，咁啊好方便啊。咁有咩風水體會啊？又純粹講我埋嘢啫喎。我去咗個火山啊，但係火山即係個火山，海南島係火山開始㗎，係火山嚟㗎。可能有機會，火山我就湛江就係火山。湛江哦有個公園，嗰個唔知咩湖，有一個火山口嚟。但係佢海南島有都唔出奇啊！嗰個叫湖江岩埋啊，其實個火山嚟嘅。但係火山嗰陣時去咪睇下風水，其實火山咪即係一個巨門咯，巨門山平頂，即係平頂直㗎，但係殺重啲咯。即係有幾個祖山都係火山噶嘛，富士山日本祖山啦，韓國就係嗰個咩啊，長白山都係火山，即係如果火山為祖山嗰啲都係即係即係六全星體啊嘛，即係嗰啲水口山即係會大殺啲咯，即係好似湛江其實都係我哋嗰啲廣東嘅即係兩邊啲湖沙嚟嘅。咁啊海南島啊更加係啦，其實一個左一個右嘅喎，海南島其實同台灣係兩個鄧稱嘅，兩個鄧稱嘅，中間咪就係珠江個水口啊，中間就係珠江水口，好似隻蟹咁啊，我就話，好似隻蟹咁。海南島係啊，海南島巨門即係叫六全啦，六全星體好多巨門啦。你見到嗰啲石都係圓嘅，你去海南島見到嗰啲天涯海角啊，嗰啲去到沙灘嗰啲石都係圓咕碌咁。其他好咁啊，我哋翻嚟啦，好嘛？就上次去到第幾頁啊？七啊四應該係嘛？四墓非吉，陽土陰土之所在。係啦，再講多兩頁，應該一頁到啫，完咗噶啦。呢個原基庫啊，原基庫通識，睇下先。四墓讀多次啊，有邊個自願行出嚟讀啊？Aaron 啦，好嘛？Aaron 啦，呀，四墓非吉，四墓非吉，陽土陰土之所在。啲大字咧，按辰戌丑未，四墓也。木墓於未，亥卯未合木局，故火墓於
戌寅午戌合火局，故金木於丑合土。就自有自有有丑，另外一對。自有丑合金局，正水木於辰，申子辰合水局，故蓋首一字，人生自害，四生也。中一字，子午卯酉，四旺也。下一字，辰戌丑未，四無也。四無皆陰，原著以無己，記官識之，非是凡天本。辰戌丑未戊加臨於戊上者為陰，甲庚壬丙加臨於戊上者為陽。陽順陰逆，陰吉陽凶，原著為犯月申丁癸之位，此以兼向，識四無殊謀包注亦同此病。好。即係吳景聯寫嗰句就好短嘅啫。四無非間，陽土陰土之所哉，咁就完咗噶啦。但係後邊解釋就好多啦。咁好啦，四無大家知道啦，辰戌丑未叫四無啦。咁有啲咧就上次都解釋過係嘛？我哋有冇負向七係屬金嘅金運嗰陣時候咧，如果你向戌唔係向戌丑咁因為金嘅木啊嘛，自有丑，丑就係佢個金嘅木款，所以就應該就七運向丑就唔好嘅，六運向丑都係唔好嘅。上次有講過係嘛？譬如話木運係三運四運咁佢木係咩啊？木係亥卯未，即係向未就唔好嘅。你自己起盤數啦，上次我記得係起咗啦。咁呢啲就叫無負向唔好嘅。但係有啲加數咧，譬如話好似嗰啲叫做嗰陣時清朝好興三合家。就算你而家復嗰啲嗰啲好老嗰啲墳即係你翻鄉下復佢有時係用三合嚟做。即係阿黃就識啦，阿黃嗰啲老一輩嘅，佢有早排嘅，佢好多時咧就係清朝之前嗰啲咧，好多係用三合。三合去到蔣仲山同一期，嗰個係張心妍同蔣仲山係同期嘅，其實係清朝嘅道光年間咁出㗎啦，呢兩個人。咁一個咧就係我哋大元兇，即係而家我哋元兇飛升嗰集。咁一路流嚟。之前佢梗係蔣大鴻嗰啲一條脈啦，但係張心妍嗰啲又係喺道光年間，但係佢又攞咗一啲，又攞唔晒，咁佢就叫做即係元兇大卦，咁落咗嚟。咁後尾咧就有一段時間咧，元兇大卦佢因為佢好多嗰啲心法咧大開大賣又教係分金好似好精彩咁由嗰段一路去到民初嗰段時間咧，都好興嘅。好似而家你嗰啲出邊有啲揾食嘅師傅都係用元兇大卦。咁但係咧，大元兇好似飛升嗰啲咧就避啦，由老蔣仲山一路傳咗落嚟，去到阿沈祖瑩，即係話清末民初嗰陣時候咧，你就寫咗本《沈氏元兇》咧，慢慢先出翻嚟啲嘢，所以就相對避啲，寫少人嘅。但去到而家近代咧就又流行翻喎，而家飛升好多而家即係而家個個都好多講飛升即係成一個潮流咁。咁如果嗰陣時咧三合家嗰啲咧就好興咩咧？辰戌丑未做戊庫嘅，即係水口可能向，其實我哋唔用三合係點解咧？佢好多時咧就用嗰啲水法，用咗地理嘅環境。套一啲利器喺度，其實即係話佢點為之三合合局咧？可能佢舉個例，我舉個例
咁佢向咧就係向住前邊塘水咧，就係用午嚟向即係子午卯酉個午。好啦，佢來嘅山咧即係來龍啦或者係來水咧，佢就用日用日。咁咪人嘅來水，然後咧向就向午，然後咧佢個墓庫咧佢出水咧，譬如話個水口咧，佢會做人戌喺個戌嗰度做嘅。咁佢叫做帝王向。咁佢好多嘅，有長生向，有帝王向，有墓庫向都有。三日家佢都係咁樣。咁佢定咧就幾時咧啲水咧個咁流就好啲嘅，幾時咧即係佢定咩向之後咧，佢就咁嗰啲水咁流就好啲嘅。所以佢順同逆咧，佢就按嗰啲叫水法，順同逆都按水法。咁但係問題佢好多講呢啲咁嘅嘢咧，其實我哋講係巒頭嚟噶嘛，即係你啲水係點流，你嗰啲水係喺呢度嚟嗰個位置，或者個山喺呢度嚟嗰個位置，同喺呢度水喺呢度走，或者呢個係用水口，其實呢啲傳統我哋計巒頭嗰啲方位嚟嘅。我哋大陽魚空咧呢啲方位咧就係叫做一卦純清噶嘛，所以咧我哋向午嘅話咧，我哋嗰個來龍咧，我哋唔應該係向人嘅，人已經天然人元龍啦，我哋應該係可能呢邊係卯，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哋所謂叫天元龍就跟翻天元龍就算唔係卯都好啦，可能咧我哋都喺巽宮喺巽宮嚟，咁然後咧就唔係巽宮添，咪淨係巽嗰個山因為我哋一卦純升噶嘛，咁我哋水口咧又唔可以做戌噶嘛，咁如果我哋一要做咧，就要做乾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哋一卦純升噶嘛，所以我哋係唔同佢唔同。我哋一幅嗰啲墳咧，我哋睇嗰啲嘢咧，就知道佢哋用緊三合家咁。好啦，咁佢而家講嗰啲咧另外咧我講多咗啫，呢個就係咁另外咧叫做四墓就非四墓非吉，四墓非吉其實就唔係話一定唔好嘅。問題佢就話其實呢個 question mark 嚟嘅，佢話四墓唔係一定吉，唔係一定咁問題咧都要睇佢係陽土定係陰土。咁陽土嘅陰土咧，佢呢句嘢咧，佢後邊就變咗好多唔同解釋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我睇下先四墓啲細字四墓就辰戌丑未啦乃墓紀忌旺之所啦。墓紀就忌四維嘛，四維即係四隻角即係乾坤艮巽嗰四隻角。好啦，咁就墓就忌未辰，陽墓咧就忌未辰，陰紀就忌丑戌。呢個咧原著咧呢個就會唔會有啲問題？所以咧好多時我都唔講原嗰個原著。好，未喺呢度。好，得。總之呢個四隻角啦，辰戌丑未。咁佢如果按佢個講法咧，墓就忌未同辰，合唔合理？墓就忌喺邊度未同辰。呢個咧就係忌己啦。但係呢啲咁嘅忌咧，其實有好大爭議嘅。八字咧，八字點記八字調轉係基本。係辰藏咩啱。辰藏冇月桂嘛，都啱。呢個未就肯定唔啱啦。係咯。係咪？未就幾丁月嘛。呢個戌咧，呢個又冇新丁嘛，係咪？所以咧又咪好多爭議喎。丑咧有幾貴身係嘛？所以咧，好似呢個就啱啦，呢個就唔啱啦，呢個就唔啱啦。
呢個又唔啱，呢個又唔啱。所以佢而家呢個同八字嗰個，但係就算八字都好咧，唔好用呢個原著呢個解釋。如果用八字嗰個有冇理由咧？即係話佢戌就忌木咧，己就見到啦，呢個就忌己，啱唔啱咧？其實佢唔知點嚟，所以論八字、論土咧都睇死你。其實基本上佢係呢啲全部陰嘅啫嘛，呢度係陰乾嚟啫，係嘛？全部都係陰乾嚟噶嘛。但係問題咧，呢個丑同未咧就配埋多個陰乾，戌同辰咧就配多個陽嘅，即係我覺得係啲都係夾硬少少，夾硬少少嘅。唯一你嘅解釋咧就係呢個又好難解釋，即係話你夾乙丙丁係咪一路排落去咧，佢都係以陽行先噶嘛，然後乙呢個陽嘅木、陰嘅木、陽嘅火、陰嘅火，先陽後陰，所以咧，如果佢咁樣順行嘅話咧，嗰啲陰陽咁計嘅話咧，呢個係陽嘅話咧，呢個就必定係陰嘅，所以呢個原著個解釋應該係一定錯，即係佢唔可以兩個陽走埋一齊，唔可以兩個陰走埋一齊。通常咧，佢土都係咁樣啊，陰陽咁走，咁所以咧，呢個有機會係啱，但係問題佢點解偏咗戌係陽先咧？咁啊，呢個我就解釋唔到啊，即係唯一我就唔知佢邊度開始先咯。甲就肯定係頭開始先啦，啊，甲就由呢度開始噶啦，即係由木開始噶啦嚇，甲到月呢度。但係呢個分工啊，唔知點解。但係如果係天星就有得解釋，天星嘅分工咧，就一定喺戌宮開始嘅。戌解釋係咩嚟㗎？戌同日頭有關係嘛？所以咧，你畫公仔咧，可能呢個畫個頭，因為點解咧？佢分工戌同咩合啊？啊，卯戌相合啊嘛。卯戌相合即係話咧，當個太陽入咗戌宮嗰陣時，其實喺卯，即係其實卯即係話由呢個卯月，即係話我哋嗰個叫做春分。春分係卯啊嘛，即係一年咧，佢就當由春分。你睇嗰啲西洋天星都係嘅，呢個又開始噶。咁即係話咧，個太陽當係呢度開始喺卯宮升起嘅話咧，佢由戌嗰度就開始係計第個年嘅開始，咁所以戌就代表個頭，然後咧申咧。呢啲係代表個肺，呢個身嚟嘛。辰咧就代表個尾龍骨，即係呢個係，即係呢個就下焦啦，我哋叫做，即係下身，即係咁啊。如果有一隻腳，但係未到隻腳喎，即係個身好長啊。你講係咁啊。咁然後咧，丑呢度咧去到卯就去到卯就等於係中間呢個位咧，就去到即係下陰嗰度啊。咁然後咧腳咧就去近咧就係呢度啦，差唔多呢度啊，近咪隻腳咯，近就隻腳啊嘛。所以你拗柴咧，呢個八就喺呢度拗柴，就呢個近掛呢度。所以個人好似天星個圖都係㗎，呢度有個頭，慢慢咧就呢個喺個身一路去到個卯嗰度，就個下陰，然後就去隻腳。嗰陣時就咁啊！你估嗰啲部位受傷咧，你按呢個圖都係呢啲咁嘅題。五就係個心呢度位咧。咁當然啦，你話個肺同個心係咪調轉，差少少嘅。
即係呢度中間啲位置。咁啊，當然呢個仲有個脾啦，坤呢啲係為脾啦，呢啲係胃嘅位咯。佢有時咧嗰個十二宮同你嘅身體咧嗰個對應咧都會係咁嘅啊。咁啊，天星嗰個估啲部位都係咁咯，咁睇呢啲位。咁啊，但係記功嗰啲咧就好難。咁但係問題，如果你學咗八字嗰啲，你跟翻八字就唔好跟佢，即係反正就係嗰個藏干嗰個去睇啊。好啦，咁啊，另外一個咧就嗱後邊嗰啲嘅天嗱第三行啊，尾三行咧，佢又凡天盤辰戌丑未加臨於墓上者就為陰。其實呢個咧佢又唔知係故弄玄虛係乜嘢。其實咩叫天盤咧？如果對我哋嚟講，咩叫天盤咧？我哋有幾個盤啫，運盤係嘛？運盤咪天盤咯，係嘛？運盤地盤咧，地盤咪即係嗰個北翼嗰個咯，係嘛？即係你卯嗰個咪東邊咯，酉嗰個咪西邊咯，即係嗰個係地盤啦。咁如果講天盤，即係講運盤咯。好啦，運盤即係講呢個。你話如果九運就講緊呢個。咁如果講天盤，咁點會有呢個天盤嘅辰戌丑未加臨？天盤邊度有辰戌丑未啫？天盤只係呢啲數啫嘛。所以咧，嗱呢個就係拆咗佢先，呢啲咧隱隱晦晦，你識嗰啲咧咪解釋佢，你唔識嗰啲咧就一頭埋。嗱佢係做注解喎，即係激死你。咁如果你係按原先嗰個咧，5、6、7、8、9、1，辰戌丑未喺邊度嚟啊？頭先咪呢度咯，呢度係丑啊嘛，呢度係辰啊嘛，呢度係未啊嘛，呢度係戌啊嘛。其實辰戌丑未嘅天盤即係話2468，明唔明先啊？即係其實當2468、2468呢啲數加咗落嚟，臨於墓上者就為陰。假設呢個臨於未，咁呢個咪旺向咯。臨於庚，呢個咪旺向咯。即係其實之前我教你嗰啲雙數喺地緣龍亦非嘛，咪係就係咁多隻。所以佢又唔想話俾人聽，但係佢又要寫，明唔明意思？咁咯。所以咧，辰戌丑未其實即係話2468加臨嗰4個墓位咧，就係旺向。所以而家你九運咧，你要去未啦、庚啦，如果5向南就唔得㗎喎，向南唔得㗎喎，咁你一定要向丙喎，明唔明啫？咁呢個8呢個就向巽唔得㗎喎，向時唔得㗎喎，一定要向辰先得㗎喎，係嘛？咁咯。咁其實即係話將我哋個天盤加落地盤就定咗噶啦。好啦，咁後者一樣啫，後者甲庚壬丙加臨於墓上，甲庚壬丙即係1379，係嘛？1379，丙咪9咯，1379加喺墓嗰度咧就為陽啦，就陽順啦就唔得嘅，陽順陰逆陰吉就陽凶，係嘛？陰就逆飛啊嘛，所以吉陽凶，陽就順飛，所以唔得。咁咧就原著所犯，咁呢個就係沈公嘅解釋。沈公嘅解釋你要知佢講乜，咁咪就解唔到添，得唔得？好，繼續四生。四生非空卦，
來卦外由我取。按四生，人生自害也。五運之人生，生人自害，害自山向，皆空。其他各運，月生丁貴加臨於天盤者，則吉。因人生自害皆陽，月生丁貴皆陰故也。卦內指地盤，卦外指天盤。由我取者，取流行之氣也。OK，咁嗱又睇翻原著嗰度啦，原著嗰度四生就本吉就非凶，四生本吉其實唔可以定佢吉凶，其實講嚟講去就係你亦飛就得啦，亦飛就係吉啊。咁你嗰個地盤，你四生就係人身自害啦。咁但係地盤嚟講都唔可以計吉凶嘅，你要臨埋個天盤先得。若在卦內就吉，卦內即係話你可以解釋為到山到向咯。卦內，卦外就凶，就上山下水咯。咁呢個你可以咁樣撥翻正佢。咁就爆注咧，另外就辰戌丑未四墓，俗稱就不吉，其實唔係嘅，又係唔係咯，係嘛？即係話辰戌丑未冇負向，你都要睇咩運咯。唔係個個運都唔好嘅，就算九運都好啦。九運好難立局都好啦，但係九運向未都 OK 啊，即係 OK 喎。咁人身自害四生向，俗稱就無凶嘅，但係就唔啱啦。而呢有時就大凶，咁講嚟講去就係話要最易出卦，最易出卦。呢個就講緊你嗰個廿四山裏邊嗰個元龍啦，即係話你中間就係天元龍啊嘛，所以天元龍兼左兼右咧都喺卦內，所以咧嗰啲屋咧其實天元龍個力係最大，同埋咧穩陣，係嘛？你歪少少你都係兼咗去人元龍啊，都係卦內啊，或者地元龍啊，個力係細啲啫，但係都係叫卦內。但係問題你人元龍同地元龍咧，你就可能兼咗出卦。呢個係帶出嚟一個另外一個問題啊。呢個都 OK。好啦，咁睇翻沈公講咧就係按四生人生生人嗰扎咁嘢喺五運，咁你自己飛翻個盤啦。呢啲你哋識噶啦，冇乜特別嘅。好啦，又係一樣啦。各運月生丁貴，月生丁貴其實加臨於天盤者，則吉。月生丁貴加臨於天盤者，月生丁貴加臨於天盤者，咁佢天盤係咩數先？則吉。一人人生生人皆陽，人生皆陽，月生丁貴就皆陰，故也。卦內就指地盤，卦外就指天盤。由我取者，取流行之氣。佢咪用翻五運嗰個嚟講啊？五運之人生生人，自害害自山向，皆空。運係嘛？人身自害，因為全部人身自害，佢本身係個元龍係屬於，如果我哋用爻嚟計咧，我哋就係睇翻好啲先啊，丑近人啊嘛。咁呢個如果係唔好用元龍啦，如果我哋用爻嚟計咧，就呢個係天爻，呢個係地爻，呢個係人爻啊嘛。所以天就屬陽，
天就屬陽啊，地就屬陰啊嘛，咁啊人又屬陰啊嘛，咁所以咧呢個係陰數加一個陰數咧，就係咁全部都係陰數加陰數咁啊，所以全部都唔喺五運嚟講就全部都唔得噶啦，係嘛？喺五運嚟講，運四生人生自害，五運生人生自害，全部都唔得噶啦，皆空啊嘛。其他國運咧就睇下嗰個點加落去啦。佢國運嘅話就冇講邊個運咁你後邊嗰啲人唔使要自己加落去。其實一樣個道理，同晚講神咗臭味嗰個一樣。好，繼續啦。若知禍福緣由，妙在天心託約。託遇啊，託遇係啦。咁咧嗱，呢啲好細字啊，我讀啦，因為好細粒。原著此美句依結通整篇嘅大旨嚟嘅，其實即係話依句嘢若知禍福緣由，妙在天心託遇咧，其實即係話翻前面嗰幾句，話翻前面嗰幾句即係四無四生嗰扎咁嘅嘢。咁講嚟講去，天心係邊個咧？天心咪就係嗰個運盤咯。解釋下託遇係咩意思先？託者其實一個風箱，託者一個箱，密室密嘅一個箱。遇者即係嗰條風管，即係假設咧，譬如話你即係透火爐啊，即係你呢個係一個風箱，你一擠佢，你咪嗰啲風咪吹出嚟咯。即係話咧，佢意思呢一個咁嘅組合咧係一齊嘅，即係你有一個風箱，又要有條管，個遇嗰個咧就係嗰條管，託嗰個咧就係嗰個風箱咁一齊先有用嘅意思係咁，即係妙在天心託遇，即係話你有天心要加埋個地盤，咁咧就有嘢出嚟啦。咁就頭先咁一樣咯。天心其實即係個運盤啦，然後再加埋你個地盤咧，先講得到咧吉定凶，後邊都係咁解釋噶啦。好，去到章注，我讀啦細字嗰度76頁章注咧就此節就專辨諸星之應驗，就必須咧就測氣象辨九星，必須測氣象辨九星，咁測形勢就看遠近一樣啦。即係話測形勢就係個巒頭啦，辨九星就係我哋個飛星嗰個刑局啦。氣象咧其實就必須測氣象，氣同象其實就分咗，其實氣同象即係後邊解釋咗啦。氣其實即係話氣其實即係話九星，象即係個巒頭，係嘛？然後咧點為之氣象咧？就係辨九星，測形勢，即係咁樣。咁形勢就要睇遠近即係唔係一定咧有空嘅嘢就一定空。如果係遠嘅話，你睇得唔清楚。所以有陣時你做陰宅成日話前面有條電線，有個電塔好唔好？咁睇下有幾遠。如果你個頭淨喺度吱吱聲嘅，有時我哋行山都係哇啲墳嗰條咁嘅高壓電纜，成日喺度吱吱吱咁，你真係唔老禮啊！即係近啊，真係唔得啦。好遠嘅都冇所謂啦。嗰啲吱吱聲你聽唔到，你咪當個塔你咪，如果好睇嘅個角度嘅，你可能當文筆添啦。太近就唔好啦。再睇五行嘅生克，即係開咗盤數，加埋個巒頭去斷，一定要有巒頭去斷，即係話睇用一齊。咁好啦，咁開咗盤數裏邊咧，一定有數啦。個數其實係咩咧？化翻做卦，即係有五行啦嘅生克。咁克就唔好啦，係嘛？相生可能好啦咁要睇埋個時間啦，係嘛？當時得令嘅數咪好咯咁吉凶消長之機，吉凶消長之機，消長之機即係話嗰啲數噏唔噏得啊？係嘛？當令九子生氣100，退氣
就七啊八啊嗰啲，呢個燒，咁啊即係用翻我哋一樣嘅。以言咧就得失，就最後先講，加埋呢扎嘢先可以講得失。啊，言禍福啊，咁就自有不失一，百不失一啊，即係一定要講齊咁多嘢嚇。陰土陽土者咧，皆借庫自庫之謂。陰土陽土者就借庫自庫之謂。借庫易庫即係咩意思啊？卦內卦外者啊，另外一個啊，陰土陽土者借庫自庫。如果純我就唔明解佢點解會借庫自庫係咁。其實借庫自庫如果擺喺正式嘅解釋咧，應該係你哋係自庫，即係話自己嗰盤數已經係得生旺啦。借嘅話，借即係話自己盤數唔得啦。借通常我哋揾咩嚟借？城門嚟借咯，係嘛？通常我哋咁樣講啊。借庫即係其實即係話，即係自己嗰盤數向升唔旺，咁你咪借城門咯，係咪？如果你話自庫借庫都旺嘅，咁你一係向手又旺啊，城門又旺。嗱，陰土陽土就我覺得就係頭先一早解釋咗啦，即係話你冇所謂陰土陽土，即係總之你係嗰個天時擺個天盤落嚟係咪陰陽相交啫？好啦，卦內卦外，卦內卦外即係話其實一樣啦。卦內者即係話上山到山到向啦，卦外就上山下水啦嚇。呢個所以叫得失啦。到山到向咪得咯，啊上山下水咪失咯。好啦，讀者就須從天心顛倒啊，即係話順非逆非，財取得失，自無不常啊，自無不當意嚇。咁啊，呢個就蔣仲山嘅心法嚟㗎，即係而家我哋用緊係佢啲心法。好啦，仲有咧就係青囊萬卷總不出體用二字嚇，記住，純粹睇盤數唔得㗎嚇。用嘅者就係睇盤數，睇咧就要亂頭啊，有睇有用佢先出嗰個，即係你可以斷到時嚇。睇咧就有山水之分啦，係咪？用者有得失之辨啦，即係上山下水嘅都係用，但係咧最後就算你盤數上山下水都好啦，你個睇係配合到佢嘛，係嘛？山後坐後有水，係嘛？你個向就算係個丁星下水都好，你前面有山就得啦。即係話其實兼即係要兩邊兼嚟睇，睇有移步之不同啊！如果你去睇陰宅啊，尤其是添啦嚇，陽宅就固定啲，你睇樓就係一條馬路啊，直不甩四四方方或者移步換形都有嘅嚇，即係你喺十字路口嗰個位好啲啊，抑或直情喺隔離啊，離開嗰個十字路口遠少少好啲咧，係咁你取個十字路口係城門啦，因為直情過馬路嗰陣時衝正你喺你個門口當旺好啲咧，咁即係呢度都有移步換形嘅分別嘅，通常都係十字路口隔離好啲啊，情願取個十字路口做城門，因為你啲人過馬路會衝到你噶嘛，始終衝都唔好。咁如果陰宅仲更加啦，更加啦嚇，移步換形嗰個山，你行呢條脈係其實你係支嚟嘅嚇，如果你再行多一條脈，可能係主幹咧，呢個移步換形，所以一定要行得多啦。咁啊睇咧就有移步現，即係移步換形係有唔同嘅嚇。用咧就有隨時之更變，隨時即係話隨時間咯嚇。咁你八運可以做呢個山，但係問題九運就唔可以做得啦。咁呢個就係同時間有關係。用必依形而顯優舊嚇。用嗰陣時候咧，你要睇埋個形勢，形勢唔得嘅一定唔得噶啦。咁啊睇咧就必因氣而見吉凶，冇錯啦，係啦。就算睇都好啦，你
前邊係水，但係問題咧，你嗰盤數就啊就上咗山嘅，即係而家都好多嘅，好多人唔識嘅，即係成日見到海就好啦，但係問題嗰啲數都唔係見，即係旺星唔見到水啊嘛，呢個就係咁啊，要知咁啊體無用就不振啊，不靈啊，個靈字嚟嘅。體無用就不靈，用無體就不厭啊！必須形氣兩兼啊！所以睇風水記得去到而家呢個 level 咧，你哋要配埋聯頭啦啊！唔好淨係睇門數，佢會話俾你聽邊度有啲問題。咁就默參啊，呢個參啊，參考嘅參嚇，默參九星之生克。因為啲世事都要度一度，因為長仲山就緊要啲啦。默參九星生克之理，以推幽舊啊！生克之理要推幽舊啊！即係你兩條數雙星斷事啊，佢生就固然好啦嚇，克就唔好啦。咁你推佢有啲咩傷到你邊樣嘢？生得多都唔好喎，可能你生咗你嘅殺星爛神，係嘛？雙生。方得體用之精微啊，微啊，微細嘅微啊，即係再睇得精細啲嚇。設備子言體言體言用啊，呢個就係最後啊，成篇撮要啦嚇。其實呢個蔣仲山就成篇懸空秘旨嘅解釋撮要嚟。咁就識調分。呢個唔知啊，嗰個細嗰個禪法就精長，無竅不入啊，無竅不入，無竅不入，非心得清朗之奧，何樂之理者，焉能度其隻字耶？即係你哋已經得啦嚇。得咗，得咗啦，啊，道光啦，道光嘅嚇，蔣仲山道光年間，道光年間出兩個比較有名嘅張心妍同埋蔣仲山啊，兩個係大鬥法啊，即係不過張心妍即係佢話又係唔知啦，係行過橋又話嗰個道長俾咗篇心法佢嗰啲，但唔知邊度嚟嘅咧，我就覺得佢應該解唔通，又自己作。道光係咪慈禧個仔啊？咩話？道光係咪慈禧個仔啊？一唔係啱搞錯，道光喎，道光咸豐啊，又係慈禧道老爺，老錯係冇錯啦，慈禧個老爺，道光就到咸豐啊，咸豐就到同治，同治啊嘛，同治即係話開始慈禧太后呢個垂簾聽政啦嘛，同佢一齊同治啊嘛，意思係同治啊，同阿光緒啊。咁啊，然後啊到最後皇帝啊，開始沒啦，道光開始真係轉差啦。我哋而家香港咩北京條約、南京條約都係道光年間開始啊，鴉片戰爭啊嗰啲啊，開始轉弱。不過道光好慳錢噶嘛，係啊，聽講好勤力。啊，好勤力啦，慳錢啦，勤力就唔勤力得過阿雍正咯。雍正一日真係好似就冇瞓，佢嗰啲批嗰啲奏摺，即係我都懷疑依家阿習主席都唔使瞓嘅，係咁多嘢搞，真係頭都痕埋。不過有好多有幫手嘅，有幫手嘅。你講一句嘅啫，講一句嘅啫，下邊就可以幫你演繹出嚟㗎啦嘛。好啦，咁我哋開始講第二本啦嚇，懸空咩？
元基父啊，元基父嗱又係啦，都係有吳景聯㗎嚇，都係吳景聯。吳景聯就而家我哋初初讀呢啲，我以為吳景聯好威，後尾咧睇翻北宋嗰度啲歷史，去埋嗰個宋仁宗個墳嗰啲，原來好慘啊！景聯即係講真話都死啊！好啦，就繼續咯，阿 Aaron。嗯，元基父通識。係啦，大災大災居乎，成敗所繫，危災狀也。興廢攸關，氣口師一札之書。繼續。按城門在澤旁而攻，不能以氣口運為城門。如立此山五向，大門在五積氣口。如不開正門，門在坤方或巽方，坤巽亦氣口也。至於城門，雖在坤巽兩方，有合城門，有不合城門之別，故不得以氣口運作城門也。OK，咁就好得意嘅，呢個係阿沈殿文就啄個原著啫，原著就講咗一句就係氣口即城門，咁其實就係阿沈殿文就話佢錯啦，氣口嘅意思其實即係所有通到外邊都係叫氣口，即係你屋企譬如話有一道門，嗰個門咪氣口咯，有兩道門就兩個氣口，即係如是者咧就你可以有幾個氣口嘅，好似啲商場係嘛？商場人哋咁大，咁你梗係有幾個門口啦，幾個門口咪幾個氣口。但係城門咧就一定係有個主向左右兩方，即係兩個夾攻先叫城門城門啊嘛，因為你有一個城樓，中間就係你個主門，兩邊就係嗰個叫城門。咁城門有分正城門、副城門啦合呢個即係個地盤合生成嗰個咪正城門咯咁但係就副城門嘅咧就唔係地盤合生成，但係問題咧佢都合元龍你一定咧就亦非咁呢啲冇人唔知啊係嘛？即係唔使我畫出嚟啦。咁呢度就係阿沈公所講噶咁但係問題原文講呢佢冇解釋嘅，大災居乎成敗所繫你話真係居住嘅地方一定係好緊要嘅咁呢個就好緊要啦，大災仲有危災再提升一個級別咧就係壯仲緊要，即係意思係咁壯仲緊要，咁即係話你居所咧就係你住裏邊嘅人有陣時唔識一啲人就話哇我買嗰層樓唔係好得㗎喎，咁我投資有冇問題？個投資梗冇問題啦，係嘛？去到而家仲係問呢啲嘢，你都唔喺度住唔喺度住唔會影響你㗎你自己投資你即係你當件物品嘅啫，你唔喺度住冇問題住嗰個緊要啲但係葬嗰個咧就係一定你同佢有血緣關係就有啦即係你隔幾代，即係越近嘅梗係越個力就大啲啦咁呢個有血緣關係就有啦，所以你話你搬祖墳嘅其實都幾大影響你要同啲細叔伯傾好，即係佢唔識佢就俾你搞啦，好似阿 Ben 嗰啲佢就又順攤俾你搞啦，係嘛？有啲識嗰啲個個都撳住你唔搞啊嘛，有啲嘢即係我冇事啦，你唔好搞真係。咁呢個咧就氣口師一札之書氣口咁當然咧一札之書，我哋除咗氣口，仲有個向向同氣口兩樣嘢仲有個城門即係三樣嘢。好，後邊龍月落三吉之父，按龍指向，月指山，三吉者，一百坎，六百乾，八百艮也。蓋一百
為上元統卦氣，600為中元統卦氣，800為下元統卦氣，皆吉。如山向挨着三吉處，而山上有山向上有水，則為大吉。咁啊，龍就指按龍就指向，月就指山，三吉咁得意嘅。龍同向係咪調轉？月就指山，龍月落三吉之符。其實我唔覺得佢有講向咯。龍同月你都可以話向嘅，龍我就更加唔係向啦，係嘛？龍就一定係山嚟㗎啦，係嘛？係坐實㗎啦。月你仲講可以有坐有向，係咪先？所以呢個咧就唔好太即係拘泥佢講乜啦，反正就係原文啦嚇。三吉我哋了解三吉係咩先？落三吉之符，龍月落三吉之符，點為之三吉？如果按佢嚟睇咧，就168就三吉啦，數就係咁講啦。但係唔係咧？上元統卦氣600就為中，咁啊800就下元，咁就三吉處而山上有山，水上呢個就知啦。即係山升就上山，向升就落水，即係呢個要深究咯。即係反正嗱，呢個原文就已經講咗出嚟啦。即係話龍月落三吉之符。咁問題就係其實代數嚟啫，三吉你可以代好多嘢嘅。龍同月，即係你包含晒佢來龍、坐家、向手，係嘛？總之佢落三吉，其實可能你三吉一個虛數都唔定嘅，唔一定係咧。我就唔覺得係168，唔一定係落168啦。即係你可以某個時間就話啫，好似而家九運。如果你多咗個六仔喺度，我覺得就未必有咩作用。反而有個一仔可能好嘅，即係起碼未來生氣啊嘛。所以三吉呢個代數咧，你都要睇翻當其時咯，當其時咯。但係如果梗嘅三吉之符咧，試下我哋自己噏咧。點為之三吉之符咧？我師傅好似寫咗啲嘢度，有嘛？嗰啲花咗啲字入埋度。你都係影我篇嘢㗎？睇唔到，睇唔到啊！哇，料到好似168就未必咯，我就覺得即係，但係問題一定係㗎啦，即嚇生氣一吉係嘛？生氣一吉，即係話未來生氣咧點都好啲嘅。即係如果你九運，你可能睇個一仔咯；你八運睇九子咯。呢個一吉啦，城門就一吉啦。有城門幫手啦。其實我覺得呢個三吉係虛數嚟嘅，你可謂三吉、五吉、六吉都得嘅。即係總之你有好嘅嘢，係咪先都好嘅提你。咁你要做個山又好，或者你陽宅又好，你除咗搞掂個九子旺星，你都要搞埋咩咧？搞埋個生星咯，即係生嗰個即係未來之氣咯，係嘛？咁呢個啱嘅，城門啦，最後嗰個咧，德運者一吉，德運就唔係三吉之輔啦，即係係嘛？呢個係輔助噶嘛，即係話你當運零星就一定要一吉啦，係嘛？生氣城門，可能你自己再噏多樣嘢啦，反正學咗咁多係嘛？咁你如果分開向同助嚟計，咁已經將佢 double 咗噶咯，係嘛？
即係山星又到山，即係旺星嘅山星就到山，旺星嘅向星就到水，咁你可以咁講。呢個虛數啦，但係我唔覺得係168啦，反正就嚇，唔係成日都得。咁即係當然啦，你有時吹官嘅就可能用到，即係我見過眼見咁多墳啦嚇，即係有陣時出啲官啊，大官啊，我覺得都係168有幫助。啊，好似咩荃灣嗰個半月照潭啦，我都覺得係佢係168條數嚟。啊，蔣介石啊起168條數啦，即係當然佢唔落地啦，好多我覺得都係168條數。咁但係就三吉你可能係一個虛數啊。好，繼續。陰陽雖雲四路，按原著未識24山，分為八卦，而陰陽只分四路，如地本陽四路為巽巳丙乾亥壬艮寅甲，分辛金陰四路為午丁未子癸丑卯月辰酉申戌巳牙，排山排水，遇陽順行，遇陰逆行，此就地本言。而各運流行之氣，陰陽亦分四路，學者如例挨排之可以。好啦，陰陽雲四路，我覺得呢個就簡單好多啦。即係你點為之陰陽須雲四路咧？邊四路咧？嗱，呢度係佢寫，呢度佢寫啊，即係四路陰陽雲四路，其實陰一片，陽一片，係咪？最咁簡單啦，陰一片，陽一片，陰一片，陽一片，加埋就2啦，係嘛？陰陽加埋咪2咯，係嘛？2每一個係四路，2、2、4咪如8咯，咪即係8咯，total 個8咪即係講八卦咯。八卦即係裏邊有4個陽4個陰，即係我嘅解釋就係咁啦。4個陽4個陰，即係話咧，如果你好似睇翻5呢個數，5文呢個係嘛？即係話你8個卦裏邊，我咪1、3、7、9咪4個陽咯，2、4、6、8咪4個陰，四路就係呢個。如果我覺得最簡單嘅解釋，就如果你話一路代嘢入去，梗係代好多啦。你係嘛？我就唔係好 buy 啦嚇，反而太亂咯。反而後邊沈公講嗰啲咧，佢又拆唔到四路出嚟喎。佢將羅庚，其實佢讀嗰啲數咧，其實你而家羅庚嗰個陰陽嚟嘅，你知唔知啊？羅庚嘅陰陽咧，有24個山，24個山裏邊咧就有12個陽，12個陰，12個陽12個。但係你點計佢四路啫，係咪？所以我覺得你不如簡單啲算啦，即係話你8個卦啊，陰陽分四路，即係意思係4個係陽，4個係陰，咁樣解釋算數。反正你將來都係用呢個嚟淋落去嗰個1379淋落去地盤。如果個地盤係陰數嘅，咁就又亦非係吉都係用呢個方法嘅。好，繼續。中之子有兩家，按中者地本也，支者天本也。兩家者不以元旦本之陰陽為陰陽，而以流行之氣之陰陽也。好啦，咁又係好簡單啫，嗰兩個字，中之只有兩家。咁但係沈公解釋咧，就係中就係地盤，支就係天盤。其實如果我詳細解釋，中同支應該係有分別嘅。中者就係樹幹啊嘛，係嘛？中啊嘛，
即係就係中間中派，即係話其實就係唔會歪左歪右嘅，係喺條幹嚟嘅。枝咧就喺嗰條幹生出嚟嘅，咁所以一定係有大細之分，係嘛？有大細之分。咁如果係中就係地盤，支就係天盤咧，天盤同地盤咧唔應該有大細之分啊，應該係有互陰陽之分，即係互參啫嘛。你大家都平等噶嘛，應該。如果係中支，應該就唔係解釋呢個。中支其實我就講應該係只有兩家，中支只有兩家。其實中同支咧，即係如果我嚟睇啊，頭先啱講為陰陽衰雲四路，即係話講緊呢紮。依紮再去分中支嘅話咧，應該而家呢八卦就係中，呢八個卦就係中，支即係喺裏邊再分，係嘛？由個卦嗰度再分咩咧？咪個下邊嗰三個爻啊，咁咪叫支咯，即係意思係咁，即係呢度係丙中支，中者就係八卦，支者就係嗰三個爻啊，只有兩家，即係其實就係順逆，即係你分咗24山之後咧，再下邊就只係一順一逆，啊順嘅就唔吉啦嚇，逆飛就吉啦嚇，即係如果我睇下想呢個係吳景聯嗰個原理，我就覺得係咁。不過如果按沈公嚟講就唔啱啊，地盤同天盤應該係同等嘅，我就覺得係唔應該係有分大細啊。反而後邊嗰句就啱，兩家者不以元旦盤之陰陽為陰陽，以流行之氣為陰陽就啱啦。即係話你淋唔同嘅天盤落去先變到個陰陽，呢個亦都啱。但係前邊有少少問題。好，繼續。數列五行體用，因受此見，按生旺為因，衰謝為受。此元凶用之因受也。如一運以一生二為旺，九為衰，八為謝。土生金，金生水，水生木，木生火，火生土，此五行之生因也。土克水，水克火，火克金，金克木，木克土，此五行之受克也。斯元凶體之因受也。為元凶重用輕體，學者其識之。重用輕體啊，其實都唔啱嘅。體用兼即係兼重啊嘛，係嘛？咁啊，呢個五行生克嗰啲你 OK 啦，即係話第一，我哋要分陰陽係嘛？四個陰四個陽，再分落去咧，佢每個卦裏邊咧就有3個爻，咁啊分出嗰24山，咁啊24山只有兩家啫，一順一逆，一順一逆之後咧飛咗之後咧就有唔同嘅數啦，啊山升向升，咁之間咧就有五行嘅生克，啊咁就體用因受啦，你再此見即係話配埋個巒頭體啊嘛，體就為巒頭，用就係你啲星啊，加埋個因受，即係話如果係生嘅咪因咯，係嘛，克嘅咪就受咯嚇，包括埋你個體用都係，即係嗰個山克，即係意思唔好嘅山或者唔好嘅水都係叫受喎嚇，因嘅就好嘅山好嘅水啦，加埋個數都係有因受喎，咁咧就去此見啦，就開始去變啦嚇，即係意思係咁。好，繼續升分。升分九曜得凶，會論師章。悔咎啊，悖論啊 ，OK， 好。按九曜者，一白貪狼，二黑巨門，三碧祿存，四綠文曲，五黃廉貞，六白武曲，
7赤破軍8白左輔9子右弼是也。在懸空術中兼向側起星，以別正向之下卦。貪狼等名，源於《漢書·易鳳傳》，其曰：好行貪狼，生子主之，惡行連征，人午主之，是齊師之六情，非真有此要也。世人以貪狼武曲左輔為吉，要祿存連征破軍為殺要，其實非也。懸空之理，以得令者為吉，失令者為凶。在3運之祿存，5運之連征，7運之破軍作吉要論，故9宮之吉凶輔論要以時令為宜矣。好啦，其實九曜即係頭先佢講過啦嚇，即係一白貪狼二嗰啲咁嘅係個名。其實呢啲名咧，我發覺舊時啲嘢都係好係咪好缺乏名咧嚇？咩都揾呢啲名嚟配入去嘅，即係舊時冇好少講1、2、3、4，即係可能係咁。就算嗰啲數都係㗎，你甲乙丙丁係用得好多㗎。啊，子卯酉嗰啲用得好多，但係樣樣都係咁樣配落去咯。其實佢有好多時配咧，都係要就係代數嚟啫嘛。即係你嗰啲咁嘅貪狼，你論子白，好似而家呢啲咧，你論貪狼嘅特性就唔啱嘅。即係你論嗰個九曜嗰啲特性就唔啱嘅。咁啊，一白唔係成日都係一白吉噶嘛。啊，你貪狼係吉星啊，六白，咁你睇唔同嘅運咯。啊，即係所以係。數嘅流轉咧就係時間觀念啫嘛，就唔好配佢嗰個星曜嘅本身嘅特質，包括埋你我哋論巒頭都係嘅，係嘛？貪狼啊！如果你話按佢個特性嚟屬水咁啊嚇，主智慧諸如此類，其實真真正正嗰啲喺嗰個巒頭嚟講咧。佢又未必十足十嘅喎，即係佢自己代個名落去嘅啫。啊，咁就算貪狼都好，佢都係有12樣啊，12種噶嘛。啊，其中有一半都係有吉有唔吉噶嘛。所以咧就佢都係攞個名落去。我成日講咧，啲名係好缺乏咧，樣樣都代呢啲名落去。但係問題你又唔可以將嗰啲名咧。啊，將嗰啲佢本身嘅性格咧，有陣時啲嘢就擺埋落一齊咯。咁啊，包括埋呢啲數都係，呢個冇乜特別。好啦，後邊我哋學可能就係你哋要入用嘅多啲啦嚇。好，繼續。擇神不可損傷，用神最宜健旺。按原著擇神指地盤，山一片，水一片。而用神指天盤，山一片，水一片，龍分兩片，山向飛星，以倒山倒向為健旺，上山下水為損傷。直難都啱嘅。不呢個相等陣先啊，我睇埋先啊。佢原著咧就正以代咩咧？睇唔到呢個字。正以待動啊，又係可以係正以待動。原著則龍月之入手，用神最宜健旺。嗱，淨係睇一句你可能唔明，兩句加埋咧就明多啲啦。擇神同用神有冇分別咧？其實你睇過有個經文嘅，我記得啊，宮宮有擇神啊嘛，即係其實每個宮都有擇神。咁啊，擇神其實係咩咧？啊，區有擇神，宮宮有擇神。擇神係咩咧？每個宮都有啊嘛。啊，散向性咯，即係擇神意思係散向性。你飛咗出嚟嗰個就係擇神。
宅神咧就公公都有嘅，不可有損傷，即係話你最好咧就互相生旺，即係你兩個宮山冲向星擺埋一齊之後咧，你互相好啲，相克咧就當然冇咁好咯，所以咧就不可有損傷。好啦，咁但係用神仲緊要，用神係咩咧？最宜健旺，咪就係令星，係咪先？你用嗰個啊嘛，你九運就用九啊嘛，所以咪用神咪就係九子咯。包括埋你山星向星九子嗰個，咁啊就係用神啊，要宜健旺啊嘛。所以呢個仲好解釋啊。後邊嗰啲又山又水，唔好咁複雜啦，係嘛？好，繼續啦。直爛不傷，蓋因爛歸閒地。好，爛神又咩咧？直爛即係話你啊，唔係喎，直爛不相邪，講分用神啊，真係因爛歸閒地啊，唔係喎，sorry，直爛不相，即係話直咗爛神啊，呢個仲有個爛神啊，因為話我哋宅神、用神，仲有個爛神，爛神係咩咧？白雲三射，啊，冇錯啦，即係殺星啫嘛，爛神即係殺星。好啦，爛神如果係爛神直門嘅話，即係話你如果八運嗰時好解釋啲，而家我就體驗唔到，未體驗到八運。如果你三四，梗係差噶啦。嗱，三就破財係嘛，賊星啊，一定係劫財噶嚇。咁四仔人哋都話文昌啦，但係直神，即係如果你喺門口都係破財。係啊，即係除非你門口即係個巒頭好啲咯，光猛啲咯。如果唔係咧，你都係一來陰卦係嘛，二來四啊主風唔黐家係嘛，成日走咗去啊，即係呢啲都係唔好嘅。好啦，咁你當係爛神直門啦，或者係直向啦，就不傷喎，即係話你冇事喎。點解咧？蓋因爛歸閒地，即係話閒地呢個又有意思啦。咩叫閒地咧？閒地即係話佢呢個爛神唔起作用，係咪？呢個爛神唔起作用，即係話佢喺咩位置啫？即係你一盤數裏邊一定有用神嘅，一定有爛神嘅。當個爛神唔喺你最緊要嘅地方啫嘛，即係話你譬如三四向星上山，係嘛？三四嘅山星落咗水，係嘛？咁咪爛神歸閒地咯，咪即係收山出殺嘅嘢咯，呢啲係嘛？咁咯。好啦，繼續下一句啦。按爛即山上飛星，如反人復人是，長見圓空秘齒，卦爻雜亂，節逢因不發，子元因莫受功。另外一句嚟嘅，不過唔緊要啦，反正佢嗰個反人復任都唔係好爛神，又唔係一定係講反人復任啦。即係總之你受克你呢個運星嘅，我諗就係都係當運之星就係爛神。咁啊，卦牛雜亂嗰啲就另外一個問題添啦嚇，即係需要講多啦。好啦，逢因不發就子淵。子元咧就因樂受功。嗱，因星係咩意思啊？因星算唔算旺星啊？算。因星就唔算旺星喎。佢話明分開噶嘛。嗱，而家有宅神、有用神、有爛神、有因星咧，即係意思。因星即係話生佢嗰個係嘛？受因啊嘛，受因即係話你有旺星九子，咁你有因星係咩咧？四三。係啊，所以今次就體會唔到嗱，唔敢講啊！即係假設你哋試下啦，你搬間屋九子當旺啊，行四仔門啊，行三仔門，咁啊係咪陰星咧？數就退氣嘅，但係咧佢就五行就生喎，係好啲嘅，係好啲嘅，係好啲啊！因為我有經驗啊嘛。
係啊，我你而家我快有我有個朋友個白運指唔向，係就喺順宮開咗門嘅。咁白運嘅時候咧，啊就退財啦，四仔嚟㗎嘛。係咯。咁到九運咧，真係好咗好多啦。但係九子通唔通氣先？佢九子後面都有個門嘅，係，係即係佢四仔通九子，係就扯翻即黃嘅。係即係九子後，即係九子嗰邊有個廚房嘅後門咁樣，都叫做通咗少少氣，係好啲嘅喎。都可以咁講喎。係啊，都可能得，即係有陣時可能即係時勢易嘅，即係有陣時啲嘢，即係有時候你配埋嗰啲當時嗰個問題。如果八運主令咧，多數啲嘢係固定啲噶嘛，係嘛？固定啲嘅，即係啲人咧可能做啲嘢咧實際啲啊，做下廠啊，係嘛？你做歌星都唔得㗎，係嘛？啲明星都死㗎啦，八運。依家做歌星好啲嚇。係啦，九運我發覺而家就得喎，虛虛地喎啲嘢，係咪？哦，呢排練緊歌。得啦，誒紅館都等緊你啦。所以咧，嗱你個震啊，係嘛？震之星，巽之色啊嘛，即係話有表演嗰啲嘢咧，三四可以吹翻旺。即係有陣時係咪咁咧？我唔即係唔敢講啊！即係啱都係入咗兩三年啫。咁你可能就係你有咁嘅氣去改變，即係你做翻舊時八運嘅嘢可能唔得，可能不嬲三四都黑緊你嘅。即係你要做咁固定嘅嘢，你個門口咧又要喐喐動動，係嘛？又要出去交際，你四啊，梗係出去交際啦，係嘛？啊，三咧啊，仲要即係要，你話破財可能真係要使少少錢，做下廣告諸如此類啊，嚇，即係要小財唔出，大財唔入啦，你可以當係呢啲。啊，喺八運可能就唔通嘅，啊九啊要啦，啊可能呢啲要，即係膽搏膽。咁啊等下 Stella 去試下啦嚇。咩啊，老師？冇啊，我九運啊，可能配合你啊。你交際交遊廣闊啊嘛，啊即係又識招呼人咁，你咪可以少少錢就揾多啲咯。配合三四個數行，即係你而家嗰個海嗰度都係四仔數嚟嘅喎。聽得唔係好清楚，再講多次。你啊向住就八仔啦，係咁你向右啊嘛，咁你西北嗰邊就九子啦。係西北九子，咁咧你坤嗰邊即係西南嗰邊咧，西南嗰邊咧就四仔嚟嘅喎，你係咪？係啊，我放咗個神台喺度㗎，聽你講啊。係啊，所以咧而家阿梁個體現啫，佢個朋友體現咧就係話，可能你八運咧，因為你本身當旺咧就係八運屬土，但係你四仔咁大水咧，即係始終都係木克土啊嘛。哦，可能喺八運咧未必發揮得好啊。咁所以咧，你走去旅遊啊，諸如此類啊，即係四仔你走咗出去啦。咁但係就使錢多。而家九子咧就唔同啦，九子啊喺你西北啊，咁你西北冇，當然咧唔見水啊嘛，冇八運咁好噶。但係問題而家四仔係咪幫你啦？你出去郊遊、去旅行，可能有機會揾翻錢，幫翻個九子啊。所以你一去咧，一入九運就去海南島啦。我破財喎。破財，可能你喺度諗到有嘢做啊嘛。呢個就係要改變個思想，我唔知係咪咁啊。我揾到個好靚嘅巨門山喺嗰度啊，發張相俾你睇下。巨門山，即係呢個係良嘅體現啊！話俾你聽，嗰個四仔可能喺九運裏邊咧發揮作用。呢個就係咁啦。好啦，醒你歸元。呢個係陰星啊，你可能係呢個四仔係陰星啊，九運啊，可能啫啊，我唔敢做決定啊，咩時間長短啊。咁如果八運就如果係陰星就一定係九子啦，呢個易睇啦，呢個易睇啦。咁就
不過始終咧我都係九子啊用翻水好啲啊，水火既濟啊，咁啊然後你係咪需要個三碧或者四綠咧？咁始終四綠啊溫和啲，三碧啊好動啊嘛，即係唔好咁激啦。啊，四仔配埋個一仔，加埋個九子咁啊好啦嚇。如果可以咁度啦嚇。好，後邊一季一季當權，諸凶攝伏。，OK，呢個就講過好多噶啦。一季當權即係話你啊九子當旺嘅話，你其他都唔怕啦。咁問題你睇埋後邊嗰句喎，眾凶克主，獨力難支。都要平衡喎。即係話你單一個九子旺，其他盤數都唔得嘅話咧，你都有問題喎。啊，除非克主咧，個意思其實佢原文嘅意思即係話你九子受克，咁好多嘢都克佢，咁啊唔好啦。但係問題，如果我嘅體會咧，就係就算一個宮位吉，其他宮位空，好多宮位好多宮位空都係唔好，你好難落，好難擺位，係嘛？即係你九子旺啦，你哇見大水啦，但係你瞓嗰度咧又六四數，係咪？門口又就唔知係七三啫，咁你真係好難搞。即係而家呢個就係眾凶克主，獨力難支呢個，我就覺得係咁嘅體會。所以而家尤其是嗰啲正向嗰啲數啊，下卦啲數啊，好多時一仔受克啊，八一成日都陪住佢噶嘛。啊，好多時啲唔啱嗰啲數啊，四七啊又多啊，咁成日都要諗嗰道門咧點樣走咯。如果你係一仔門，梗係好啦。有時好多時行到一仔門，即係退而求其次行個金門，行個六仔門，即係可能喐下佢帶唔帶到佢去一仔嗰邊，咁即係要諗下呢啲平衡之數、平衡之法。好，咁啊，大家諗下嚇，努力下，下一次我哋翻嚟再講下一套。好啦，好，唔該晒拜拜老師。拜拜，唔該晒。拜拜。